喂，Kitty，去邊啊？去邊咁急啊？做咩喂？我而家要去一個全海景嘅別墅度睇靚樓啊！我唔同你講住啦，我趕住出啊，拜拜。喂，Kitty，你咁急，今日就睇依間屋啊？係啊，今日帶大家睇下呢個嘉富海灣先，你睇下有一個獨立嘅 lift 係俾呢一個住戶㗎，淨係嗱一上去第一層先睇下一個背山面海嘅景先。呢個裝修係發展商包埋嘅喎。包埋㗎，佢呢一個裝修嗱，同大家望下，上到樓梯之後隔離呢就係部 lift 啦，跟住就係一個洗手間。然之後呢，睇埋啦，呢一層呢係會包括埋一個工人房嘅，咁個工人房其實都係闊落，咁佢呢度出邊就係可以直接行出去啦，佢工人套啦，有埋洗衣房咯。係。不過最吸引都係個廳，你見到哇，喺一個橫面，成個青龍頭個青馬大橋，哇，仲有個自己泳池喎。係啊，前面仲有個扎庫池，但係呢個景呢，其實係層層都望到噶。再上埋第二層俾你望下先，一去到就係廚房啦。呢個不得不介紹，霧化玻璃設計，望下。即係你可以煮嘢食，人哋又望到你，你又可以望到客廳嘅客人，你又可以唔俾佢望喎。喂，驚人哋又設計全套好正喎，哇，呢套先貴啊！呢個焗爐自動清洗。聽聞係一部 Tesla 嘅價錢，真係用美。嗱，跟住我哋再到入去呢一個飯廳啦，你睇下層層都係望到呢個景觀㗎。因為好多 house 咧，其實可到地下嗰層就望唔到，得主人房望到，但係呢度唔係喎，地下至到3樓嘅房間都望晒全海景。係啦，佢呢一層呢就有一個客房同埋客廁啦，咁咧唯獨是呢一間房呢係唔係套房嚟嘅。咁我哋再上埋上一層第3樓啦，咁呢一度呢就係有2個套房。咁呢個客套啦，咁啊 stand shower 啦，咁啊一般都係小朋友或者係書房啦當。咁啊樓底都好高喎，3層都。咁啊最精彩嘅主人房啦，哇望入去，哇雙人大床、衣櫃位，咁啊望出去成個青馬大橋，日夜都有景正。你望下呢個露台，望住呢個景，勁超啊！睇完間房，睇埋佢個衣帽間同埋洗手間啊，衣帽間。哇，夠晒劑你啲袋啊，包包啊！你睇下，就係呢個酒店式嘅浴缸同個景啊！呢啲平時 staycation 先可以㗎咋，而家喺呢一間屋企都可以啦。呢間係可以拎包入住嘅，真係。發展商已經幫你即係配晒一啲嘅家私，咁所以呢，其實你領包入住就得啦。咁佢對上一層呢，其實就係天台啦。咁今日呢，我哋就唔同大家睇住呢一度先啊。咁到最後啦，佢呢一個屋苑呢，有埋一個小型嘅健身室。咁如果你都對呢個屋苑有興趣，你就打俾我啦。拜拜。